今日同大家分享點樣照顧水獺花，佢又叫積水鳳梨。佢嘅葉一年四季都係紫紅色白斑紋，通常都要養2至3年左右先會開花，花期好短，大概2個星期。好可惜嘅就係佢一生只會開1次花，開花之後母株就會老去，但係佢會喺底部度長出側芽，延續佢嘅生命。想佢開花，最好種喺室外散乾明亮通風嘅位置，唔可以暴曬，泥土乾啲都唔怕。佢唔係靠根部飲水，主要係靠中心呢個小水庫，直接喺呢個位置淋水就得啦。不過佢飲水飲得好慢，喺室外昆蟲同埋灰塵都好容易跌入水槽裡面變臭，所以每隔1-2個星期記得用大水直接將舊水沖出嚟，咁樣就唔會怕爛心啦。開花期間淋水就要溫柔一啲，記得唔好整濕花苞啊。